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溫哥華地產經紀 Natalie 啊。今日又帶大家睇樓啦。咁今日就唔係去溫哥華西區啦，咁我就嚟到 Richmond 西面嘅一個 Woodworth 嘅社區，位於8640 Delaware Road。我身後面呢間好 charming 嘅屋仔咧，帶大家睇樓。咁呢個咧係一個好一流嘅上車盤嚟嘅，因為佢開價咧只需要178萬8。咁而佢入邊咧大概有2400尺左右，咁有3房2個半洗手間，咁同埋再加一個好大嘅書房嘅。而入邊咧亦都係屋主咧做咗好幾年咧，嘥咗好多錢咧入邊去重新裝修過嘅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帶大家入去睇下啦。咁門口咧入到嚟左邊咧就係我頭先講過有一間好大嘅書房啦，咁可以入嚟望下。咁咧佢成間屋都裝修晒，咁你見到佢成間屋都係用咗呢隻淺色嘅地板啦。而呢間書房咧佢個 size 好大㗎，因為有好多買家咧其實佢哋會希望可能屋企有老人家啦，唔想上咁多樓梯咧，佢哋會希望正層有一個睡房。咁呢間書房佢夠晒大，咁亦都有窗啦。而佢嗰度門咧雖然佢係2個透光門，但係其實你將佢轉翻做普通嘅門啦，同埋加翻個衣櫃咧，咁呢間房咧就係一間好舒服嘅睡房嚟㗎啦。咁我哋咧接下嚟就帶大家睇下正層個廳同埋其他地方啦。呢度右手邊咧有一個好大下嘅擺褸同埋擺鞋嘅櫃嘅。咁但係因為入邊有好多嘢關係，我就今日就唔開啦。OK， 左手邊呢邊咧，其實呢個位係一個洗衣房同埋出車房嘅位置嚟嘅。但係我首先唔影住先，因為我想帶大家睇下呢一個客廁呢個洗手間。佢就係半廁啦，咁佢就冇沖涼嘅地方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頭先我講話，如果想將書房變咗做睡房嘅一啲買家咧，佢哋可能會想正層亦都有一個全廁嘅。咁其實呢一個位咧，因為頭先佢後面就係連接咗個洗衣房啦，咁所以如果要加個 shower 咧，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我哋可以入嚟呢個洗衣房呢個位置睇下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咧。洗衣房呢個凹咗入去嘅位置咧，其實呢埲牆咧就係頭先個半廁嗰埲牆啦。咁所以其實你話將個洗衣機、乾衣機搬翻出嚟，咁呢一度封咗佢，將埲牆褪後少少咧，咁我哋就已經可以好簡單咁樣咧，將頭先個洗手間咧變做一個全廁噶啦。咁而呢一度咧就係你見到係佢個機房咧，亦都係有佢個熱水爐啦。咁幾年前咧都換過噶啦。咁同埋呢一個暖氣系統咧，佢亦都裝埋冷氣噶啦。呢個 furnace 咁，所以亦都係幾年前換咗啦。咁我哋之後就可以出去睇下，我覺得成間屋咧裝修得好靚、好舒服嘅靈魂位置啊，個客廳同埋個廚房。咁大家可以望下。有冇留意咧？如果一般咧，因為其實呢間屋佢笪地咧係大概係3900尺左右。咁通常一般咧細地咧，佢其實可能係33乘以122，咁佢嘅 frontage 係33尺闊啦。咁但係佢呢一笪地咧，雖然都係3900尺，但係因為佢個 frontage 比較闊嘅關係，有40咧多咗7尺咧。咁所以你見到其實佢個積係好靚㗎。你見到佢成個廳咧好闊落，咁佢先至可以做到呢個咁大嘅廚房啦，同埋仲有個咁闊落嘅客廳嘅。客廳 sofa 呢個位置咧，你見到佢闊到咧可以擺一個坐到超多人嘅大 sofa。咁咧，我都忍唔住要坐下，好似好舒服咁樣呢張 sofa。咁佢望出去咧，佢有一個係向東面嘅後花園嘅。咁你見到啦，其實佢個後花園可能冇一般嗰啲後花園咁深，但係因為佢笪地闊咗咧，其實呢個我覺得呢個後花園都幾舒服嘅。咁我哋再繼續睇下廚房嘅位置，仔細啲睇下。嗱，呢個窗台嘅位置其實好舒服嘅，都係呢一手屋主裝修嗰時候加咗嘅。諗下朝頭早坐喺度飲咖啡，呢個位好舒服。咁個屋主裝修嗰陣時候咧，其實佢花咗好多心思咧，去專登去設計嗰啲櫥櫃嘅，因為佢對於收納佢好有要求啦。你見到佢可以仲住緊嘅個屋主，點解可以個 counter 完全冇嘢嘅咧？就係佢因為當初裝修個廚房嗰時候咧，就設計咗好多櫃咧，連啲高度都有諗過咧，係可以將佢一般日常用嘅小家電咧，全部都收喺個櫃入邊嘅。例如你見到呢個咖啡機呢個櫃又收咗入去啦，而呢一個咧，亦都係咧收埋咗佢個多士爐嘅。咁所以你見到佢啲櫃好多都係諗過。我最中意係呢兩個櫃，呢個櫃
喺側邊嘅，咁就係擺晒喺個焗爐側邊咧，擺晒佢嗰啲 baking sheets 啊同埋砧板啦。咁而呢一個 pantry 咧，零食櫃或者乾貨櫃啦，我自己屋企咧都有個咁深嘅櫃嘅，咁但係其實摷嘢真係好辛苦，所以我好中意佢呢一個咧，你拉出嚟咧，所有嘢一目了然，要攞嘢好方便，所以呢個真係好讚。咁有個少少嘅冷知識啊，我哋大家睇下就話，誒點解呢度會有雙焗爐嘅咧？咁樣係咪真係好中意焗嘢定係點樣咧？唔係嘅，其實咧猶太人咧有一個傳統就係佢哋咧，如果係焗個肉嘅焗爐咧，係唔攞嚟焗其他嘢嘅。咁所以好多猶太人嘅屋企咧，佢哋都會整咗個雙焗爐嘅，一個少少嘅冷知識。咁我哋再嚟睇下呢一個飯廳，非常之闊落啊！見唔見到其實而家佢雖然係擺咗6張餐椅啦，但係其實呢一張台咧，絕對可以坐到8個人嘅。而同埋佢呢度咁闊落咧，你就算真係擺一個大圓形嘅餐台或者10個人餐台咧，都夠晒坐。咁所以即係佢雖然呢間屋唔係好大，2000幾尺算係比較細嘅屋咧，但係佢即係成個廳都係真係好闊落，廚房又大，飯廳又大。呢個位咧，佢仲做咗個入場櫃嘅，咁咧就愛嚟擺啲靚嘅瓷器啦、杯杯碟碟啦。咁所以如果你話有啲人咧，佢中意儲啲好靚嗰啲杯杯碟碟咧，呢個櫃又喺一樓啊，可以展示啊。咁睇完樓下，我哋咧就上去樓上睇下啦。咁樓上咧就有3房2廁嘅。咁我哋上到嚟，首先睇下呢間房先啦。咁佢咧，其實我一般睇過好多2000零尺，如果係細 lot 嘅 Richmond 嘅呢個年份嘅屋咧，其實佢因為個地通常得33尺闊咧，咁佢樓上嗰啲房咧都係會比較窄長，咁就比較細嘅。咁但係因為頭先我講過啦，因為呢個 lot 佢係有40尺闊啊嘛，咁佢連樓上咧啲嘢都闊咗嘅，所以我就見到佢樓上無論佢3間房同埋佢另外嗰個 flex space 咧，佢都好闊落嘅。咁3間房咧其實都可以擺到 at least queen size bed，再加2邊床頭櫃，3邊落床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你見到佢呢間房係真係幾大下嘅。咁你跟住睇下呢個 flex space 啦。咁呢個 flex space 又係你見到佢擺到張咁大嘅 sofa，你係知道佢好闊㗎啦。咁而家呢個屋主咧，佢就將佢變咗做小朋友嘅一個玩具房啦。咁啊擺咗好多雜物嘅。咁但係呢間房其實真係我哋叫佢 flex space，你當佢書房又得，你當佢一個另外一個家庭廳又得。呢一個洗手間咧就係2個房共用嘅一個洗手間啦，而佢個主人房就係套房嚟嘅。咁我哋跟住睇下望下呢個就係主人房啦，好大啊，超巨型啊！你見到佢擺到呢張個床板咁，即係個床頭嗰個板咁厚咧嘅 king size 床咧，再加埋2邊床頭櫃咧，都仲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而佢咧有2 set 衣櫃嘅，咁第一個就係 walk-in closet 啦，咁你見到佢可以好闊嘅，有2邊櫃，咁啊擺到好多嘢。而另外嗰邊咧都仲有一個 full size 嘅衣櫃嘅，咁所以儲物空間好夠。而隔離咧就係個套房個洗手間啦。咁我哋最後咧，我哋睇埋另一個房啦。我想講咧，佢呢度樓上咧仲有2 set 櫃咧，係俾你可以擺嘢嘅。通常即係擺下床單啊、擺下毛巾咧，通常得一邊嘅啫嘛。咁佢呢度上面有2個櫃啦。咁呢個角落頭咧就係最後嗰間房啦。咁你好明顯見到呢個係一個小女孩嘅房，咁啊牆紙好靚整得。咁你見到佢同頭先嗰間房一樣嘅，都係好闊嘅。咁你擺 queen size bed 同埋擺2個床頭櫃冇問題啦。大家睇到條片呢度咧，咁我一定要叫你哋幫我 comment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咁同大家做個小總結先。咁今日咧嚟到呢間屋嘅地址係8640 Delaware Road，咁佢係坐落於 Richmond 西邊靠近 Number 2 Road 嘅一個叫做 Woodward 嘅社區。咁佢呢個位置喺 Richmond 嚟講咧係算係好方便嘅。咁佢 Number 2 Road 你直行咧就可以行 Granville 橋落溫哥華啦。咁呢個地址佢亦都係近 Blundell 同埋 Number 2咧，你就算出翻去 Number 3 Road 去 Richmond Centre 啊嗰邊咧，其實都係好方便嘅。咁同大家講下呢間屋啦，佢個笪地咧就係39乘以98，咁大概就係3800幾尺左右。而室內嘅面積咧，大概係2400尺。咁佢有3房
2個半洗手間，咁佢正層有個好大嘅書房啦，同埋再加埋咧佢樓上有個好大嘅 flex room 嘅。咁呢一間屋咧係而家呢個屋主咧大概係5年前左右咧，佢係經過正規咧同 City 咧申請晒所有需要嘅 permit 咧去做咗個大裝修嘅。咁所以咧對於呢個裝修大家可以好安心啦。而佢咧裝修嗰陣時都已經裝埋冷氣㗎啦。咁呢一間屋佢每一年嘅地稅咧，舊年咧大概係5100蚊左右，而佢個中學嘅 catchment 咧係 Stephen London。咁咧講到呢度，如果大家想親身嚟睇下呢間屋嘅話咧，就記住咧可以聯絡我親身嚟睇啦，同埋想要呢間屋更多嘅資料咧，下面會有個連結嘅。多謝大家睇我條片，拜拜。